好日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介紹大家啲海豚係點樣攞到嘅。我上次喺屋企都攞過。我哋首先一嚟會聽到呢個音樂。我哋首先要飛去呢度，我哋要撳呢個。都係攞呢啲人堂嘅海豚，我哋去到呢度啲嚟轉個身。去右邊。我記得呢度有㗎，我係咪有？哦，呢隻紅色就係呢度嘅。我依家就會帶去下一個地方。呢啲金色同呢個等等先，我都唔知係邊。我哋首先去邊先？我哋首先去呢度。我嘅西邊。我識爬樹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就去呢度。我哋又去呢度跳繩。行呢度。我哋有咗同上。轉手，而家終於好咗啲啦。我哋就會見到呢個寶石，我哋就要去攞。你哋就會見到有一個綠色海豚，同埋有一個飛針。之後我哋就要去第二個地方啦。我哋第二個地方好似喺嗰度，我哋翻去先。我哋翻去呢度，你哋係咪會見到呢度有個寶石？先埋咗入邊嘅，我變成貓先。變隻鯊魚貓，咁樣就會容易。你哋就會見到呢度有啲寶石，我哋點樣用？我哋就係要騎翻去呢度。我啱啱見到有個人係，我哋要嘛踩入去呢度，我哋可能就要用睡覺。不過我覺得呢個遊戲創造嘅人就係，就咁樣，我哋係會見到，由呢度就會棘住咗喺呢度嘛，即係我哋用全身嘅力。我係喐而下啲，你哋先會睇得到依家隻歌先。救命啊！貓困住咗，唔緊要，我哋仲可以有細隻啲嘅 BB 貓咪。好似呢度先得。睇到就咁樣落到去，你哋就會見到呢度有，我哋就跳上去。我哋就攞到呢隻藍色嘅啦，同埋又有呢個徽章。我哋睇下係咪攞晒先。
最後一隻好似我唔記得飛咗去邊，剩翻人類先。好似我諗下放到喺邊先，好似呢個就我哋飲呢個藥水先。我就喺度跳一下。我呢度喺上一格，我呢度喺上邊喎。我哋今次首先我哋飲到呢個藥水，先喺度。飲個藥水，等手。你哋見唔見到啊？我如果有人爬返上去。頭地先，又喺上邊，我哋就要爬上去，你見到呢度嘛？行過去，就去呢度。你哋就見到一個紫色，因為我覺得對靚嘅，又有一個飛機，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下次再見我嘅影片啦。咁今日就係賴少元呢4隻貓，大家拜拜。